咁你見到咧呢個係 Larry O'Brien Trophy 啦，咁啊總決賽攞到冠軍咧，就係捧起呢個獎杯啦。全美最大嘅潮流嘉年華 ComplexCon 2025強勢回歸。ComplexCon 作為亞洲最大規模嘅街頭時尚及流行文化盛會，有好多嘢玩㗎。我今次負責主持 NBA 活動，當中有同球迷互動嘅環節，有好多遊戲玩同埋禮物送出去。當中有啲名人朋友都有支持今次嘅活動，好似作曲人陳傑 Chris、籃球發燒友兩兄弟周志文同周志康都有嚟。甲一球員陳章敏仲勁喎，咁啊蒙眼射罰球贏咗件 Bradley Beal 嘅簽名波衫啊！當中重頭戲就係 NBA 傳奇球員 Bruce Bowen 嚟到現場同球迷互動。上一次見 Bowen 已經係2018年，今次再見到呢位防守專家真係開心。NBA 仲安排咗 Meet and Greet 環節俾球迷同 Bruce Bowen 一齊影相，最後仲要撞到老友Alex 峰啊！喺度梗係要同阿天后打卡啦。好啦，把聲真係沙晒啦，好好休息養聲，繼續加油！